Amy 啊，Amy 今日過嚟分享台山萬達旁邊嘅一個新樓盤。咁我身後呢個樓盤咧，其實佢就係台山首個4.0住宅嘅。其實咩叫做4.0住宅咧？就係佢有一個6米挑高嘅一個庭院啦，同埋佢嘅戶型係新設計嘅，同埋佢嘅贈送面積就比較多嘅。咁我嘅左手邊呢一度咧，往呢邊就係我哋碧桂園嘅別墅區啦，碧桂園酒店啦，對面啦呢度咧就係長興雅苑啦。再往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萬達廣場啦。其實從呢一個步行過萬達廣場都係10分鐘可以去到噶啦。周邊嘅配套設施咧就非常之齊全。咁呢個方向咧就係全南向嘅，望我哋嘅金星湖嗰個方向嘅。咁而家咧就跟 Amy 嘅鏡頭上邊睇下呢一間屋嘅佈局啦。樓盤樓下嘅商鋪嘅，咁佢係自帶自己嘅商業街嘅，咁佢樓上咧就係會所，有泳池啦，同埋有健身房呢啲配套設施嘅。我哋依家上邊睇下個會所先。依家咧就嚟到呢個銷售中心喺呢個門口啦，佢嘅銷售中心係喺2樓嘅，咁我哋依家就坐電梯上去。一嚟。呢個品牌嘅電梯啊，我哋依家先上去會所。依家出到嚟咧，呢度咧之後就係會所嚟嘅，但係佢依家咧銷售中心係喺呢個位置，咁我哋依家過嚟睇下呢邊。粵北圍咗呢個樓盤咧，總共係得3棟，就係一個比較細型嘅樓盤啦，佢係做到比較精緻嘅，咁佢係擁有呢一個空中花園嘅設計，會所泳池都係喺呢度上邊嘅，就係喺呢個位置啦。咁呢度咧佢係有93平方嘅3+1戶型啦，同埋有111平方嘅4房戶型嘅，即係無論你係剛需或係改善咧都 OK 嘅。如果你係考慮喺萬達呢一邊買樓，我其實可以過嚟現場睇下呢個樓盤嘅。依家我哋睇下樣買家先。我哋依家去睇嘅咧就係示範單位喺第一棟嘅，咁佢總共係19層高嘅，咁示範單位咧就喺我哋嘅3樓，我哋依家去睇下。佢呢度咧就係2梯4戶嘅，咁呢個電梯出到嚟兩邊咧，後邊係有2戶，前方有2戶嘅，咁我哋依家去睇下嘅93平方嘅先。93平方其實佢從個電梯咁樣轉過嚟嘅，咁我哋過嚟呢度睇下先。咁佢咧依家我哋喺3樓，咁佢基數層同埋偶數層咧佢係唔一樣嘅喎。咁呢度咧佢嘅大露台喺呢個位置，咁睇咧就可能有啲難睇，我哋又會睇下個示範單位先。呢度係示範單位嚟㗎，唔係交樓標準啊，但係你可以參考佢咁樣裝修嘅。一入嚟呢個位置咧就可以做一個咁樣嘅鞋櫃啦，咁樣斜少少都得㗎啦。如果你打橫咧冇咁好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，我哋睇下個廚房先。佢啲廚房全部係高定嘅，即係其實啲石頭運到呢間屋，然之後去訂做嘅，咁樣個尺寸就會好啲啦。咁個廚房 OK 嘅，出到嚟呢度仲有一個大露台啊！呢個露台其實都 OK 噶，有好幾個平方。咁有啲人咧佢係中意中西廚嘅話，咁你喺呢度推出去嗰度封埋窗咧，就可以做咗一個中西廚嘅廚房啦。你要記住呢個係93平方嘅咋。唔係好大間，但係佢嘅戶型佈局係 O K 嘅。咁呢個位置啦，可以同時容納到6個人就餐嘅 O K 嘅。咁我哋睇下呢一邊休息區先。呢度係休息區嘅第一間房間啦。我睇下先啊。呢個房間就有啲細啦。呢度係1.2米咁上下床嚟嘅，比較細。咁我哋再入嚟咧，呢度係套間房嚟嘅。套間房呢度係做咗乾濕分離嘅設計。咁依家佢嘅套間房咧，其實佢呢度擺嘅先係1.5米床，張床就唔係好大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你想擺大床啦，呢啲其實可以除咗佢嘅，唔使用兩個床頭櫃咯，用一個就可以擺到1.8米床啦。呢間屋其實佢最大嘅重點其實就係啲臥室真係有啲細，但係夠用。呢一邊咧，佢係做咗單邊落床嘅咋，佢單邊落床依家擺嘅都係1.5米床。咁呢度咧就擺衣櫃，
乾濕分離嘅衛浴間，呢啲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我哋見到呢啲位置，咁呢一間屋咧，其實佢有一個好大嘅特點就係、是，其實93方嚟講，佢嘅客廳係做咗一個大開間嘅。你睇下，係非常之大。即係其實對於台山啲剛需嘅人群嚟講咧，你做3房都 OK， 做4房 OK 嘅。因為開發商嘅設計咧，呢一度你可以間翻一間房出嚟。當然你係要。一定要住4房嘅話，咁你咪間咯。間咗之後，其實個客廳係細咗嘅，但係咧對於好多剛需嘅人嚟講，其實都 OK。但我覺得3房係比較舒服。Hello， 呢度有個門可以出嚟嘅。呢度咧，你做房間又得，做廳都得。咁出到嚟呢度咧係一個大露台。其實呢個就係4點零嘅一個特點啦。4點零嘅特點咧，我哋睇下，佢呢度係超過6米高㗎。即係你可以做成一個好靚嘅一個庭院啦，就好似呢啲咁樣去設計啦，就會比較好啦。即係你嘅戶外空間係比較大，好似嗰啲人住別墅咁樣有一個小庭院。但係其實佢有一個好大嘅缺點，就係好多人介意嘅一個點就係咁樣啊。即係有啲人話冇咩隱私空間啊，但係其實你坐喺呢度，人哋又望唔到；坐喺呢度，人哋又望唔到咯。但係如果你坐喺呢度，整翻把遮喺呢度遮下陽啊嗰啲，咁就會 OK 啲嘅。呢度咧就係人哋望唔到嘅一個空間啦，即係你從個客廳出到嚟呢個位置，其實係有3.2米咁樣嘅一個進深啊，即係比較深噶啦。好多人嘅房間都冇咁大啊，但係呢個戶型就係佢最大嘅特點，其實就係響呢個露台同埋呢一間屋嘅開間。房間就唔使諗啦，房間就有啲細啦。咁我哋依家過去睇下嘅111平方嘅4房戶型先。我哋依家過去啊，依家就嚟到呢個111平方嘅4房戶型啦。咁一入到嚟呢一邊左手邊係一個套間房嚟嘅。咁呢個套間房咧，佢入邊我身後右手邊呢度咧就係一個衛浴間，都係做到乾濕分離嘅。依家佢呢度擺嘅就係1.5米床，但係佢係有足夠嘅空間去擺1.8米床。其實呢個房間咧，長者住其實會比較好嘅。咁出到嚟呢個位置睇下。做房間咧就唔係好啱嘅，但係你做雜物房啦，做一個瑜伽室啊，其他嘅都好好噶。就係一入門口呢個左手邊呢個位置。咁再過到嚟咧就係我哋嘅公共區域啦。咁呢度咧就係嘅廚房位置嚟嘅。咁佢係一個明廚啦。佢呢啲所有嘅石咧，其實係開發商定做翻嚟喺每一戶嗰度，到時佢會按照每一戶嘅尺寸咁樣去整㗎，呢啲係叫做高定啦。咁佢呢啲石頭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咁我哋睇下呢一邊咧，就係佢呢個戶型其實係樹廳嘅設計嚟嘅。但係樹廳佢最大嘅特點其實係有冇見到啊？呢度係有個窗㗎，所以佢嘅採光就比較好啦。咁呢一度同時容納6個、8個、10個人都 OK 嘅。咁呢個樹廳嘅設計其實佢就係咁樣叫做樹廳。頭先嗰個93方嗰啲咧就叫做橫廳。咁呢個樹廳我哋可以睇到呢個梳化呢度咧可以擺到4位啦。咁呢一度擺個貴妃椅都 OK 嘅。咁佢個開間其實都係幾大嘅。咁我依家出去睇下呢個陽台。呢個陽台就比較大啦，佢全部都係分基數層同埋咬數層嘅。有啲咧就喺個客廳呢度出嚟，有啲咧就可以喺個房間呢度出到嚟嘅。咁過到嚟呢度咧，呢個位置係有2個臥室嘅。咁呢個露台係比較大啊。其實佢呢啲4點零嘅設計就真係防君子唔防小人嘅。其實就係好多人介意嗰個問題就係呢個位置，但係其實好似上邊嗰一層咁樣設計咧，整翻少少個欄杆咧，咁樣睇落去其實會美觀好多嘅，同埋咧望落嚟嘅隱私性好。因為你呢度你唔可以封窗啫嘛，但係你呢個位置你完全可以整把遮陽傘喺呢度啊嘛，因為佢呢度望出嚟好開揚嘅。咁入邊呢度係有2個臥室嘅，咁我哋從呢度入去睇啦。呢個臥室係一個套間房嚟嘅。呢度全部擺嘅係1.5米床，但係1.5米床佢可以3邊6床嘅。咁呢個衣櫃位都 OK 啦。再入去咧，呢一度就係嘅衛浴間啦。衛浴間唔係好大，但係其實足夠使用嘅。再過到嚟呢一邊，呢個臥室，咁呢一邊嘅採光面係好好嘅，佢全落地玻璃嘅採光啊。呢一度咧就係一個公共嘅衛浴間嘅，咁依家就開唔到，但係其實佢係咁樣係比較大嘅。咁呢啲全部都係交樓標準，係可以定制嘅。咁其實開發商依家咧佢就有好多唔同嘅政策啦。早期
早上個星期開盤嗰時，其實佢全部係賣精裝嘅，但係依家可以選擇毛坯房。咁毛坯房嚟講咧，佢就頭先嗰個93方嗰戶型咧，62-63萬就可以買到毛坯㗎啦。當然你嫌唔麻煩啦，裝修呢啲咧，你就可以選擇佢嘅帶裝嘅。佢帶裝嘅話，其實佢全部嘅交樓標準都係比較唔錯嘅，包括呢啲咧，依家都可以由得你揀㗎啦。依家呢一度嘅話，最主要其實賣嘅就係地段同埋呢啲戶型係一個新產品嚟嘅。響台山整體成個市場嚟講，冇啲咁大咁挑高嘅庭院嘅，即係針對唔同嘅人群嘅需求啦。呢啲可能就後生一代會比較中意啦。咁有興趣了解呢個樓盤攞更加多資料嘅就點擊 Amy 嘅頭像攞資料啦。大灣區置放盤請揾 Amy 幫手，記得點讚關注啦！